張醫生，你上嚟做咩啊？嚇？哦，阿發仔話唔舒服，我嚟睇下佢咯。唔舒服？咁多汗嘅佢。啊！你隻鹹兜鬼啊！醫生，繼續走！喂，九哥，你做乜嘢啊？講俾你聽啊！嚟啦！呢隻鹹兜鬼瞓覺着咁多衫，成頭大汗，肯定頭先跑入嚟嗰個係你，係咪啊？走！唉，等等。嗱，我講俾你聽啊，包庇一樣係犯罪㗎。哎呀，冤枉啊，九哥！阿發仔都係因為你先至搞成咁㗎咋。因為我係啊，嗱，你咪叫佢幫你整鞋㗎。佢飯都冇食就做嘢啊！挨晚嗰時仲得咗風寒，累低咗啦。你唔信？你問下金醫生啦。係啊，咁你有着咁多衫瞓啊？